係 Uncle Way 啊，今日執個雪櫃啊，見到仲有2隻鱷魚醬喺度，咁不如就煲埋佢啦。咁我今日煲個蓮子百合淮山鱷魚醬湯。咁啊材料大家一眼睇到噶啦，係嘛？西班牙豬轉啦，咁啊2隻鱷魚醬啦，咁啊淮山條啦，就蜜棗啦，蓮子百合果皮，好簡單。尤其是而家就香港地呢個肺炎期間咁啊煲多啲化痰止咳啊，對氣管好嘅湯咁啊，希望大家身體健健康康啦。好啦，首先大家就凍水，就將啲西班牙豬展啊、鱷魚醬啊凍水出水去，係啦，咁啊滾起咗啲泡，等佢出緊嗰啲雪味先，OK。好啦，啲鱷魚肉咧，同埋個西班牙豬展就出完水啦，就滗起佢，係啦，咁啊夾起佢咁啊。洗翻乾淨佢咁就得噶啦。咁啊洗翻乾淨佢，咁啊備用啦，煲湯啦。OK。啲西班牙豬展咁啊洗乾淨水，咁啊將啲鱷魚爪，咁我前後咁解開佢，咁啊等佢容易出味啲。哇，好好膠啊！哇，戒嗰時啲膠質好豐富啊啲鱷魚。OK。好啦。咁啊，首先啲蓮子百合啊，嗰啲蜜棗啊，咁啊洗佢先啦，同啲果皮浸一浸佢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啲果皮咁攞水咁浸一浸佢，係啦。咁至於蓮子百合咧，浸下啲就洗佢啦，係啦。浸下先，係啦。咁啊蜜棗蓮子一樣啦，浸一陣咁啊，洗翻乾淨咁就得啦。OK。3樣嘢係啦。好啦，至於啲淮山咧咁啊買嗰陣時佢幫我批好晒㗎啦，咁啊洗翻乾淨佢，係啦，咁啊就各位大家切嗰陣時啊小心啲喎，因為佢有啲散啲淮山。洗乾淨咗佢備用，咁搞掂啦。好啦，而家啲蓮子百合蜜棗啊、淮山改好晒啊，果皮浸好啦，咁啊出好水啦，啲鱷魚醬都出好晒水啦。咁啊而家水滾，咁我哋好簡單，就一次過就搞晒佢咁就得噶啦。係啦，咁啊將所有材料一次過放晒落去。啲淮山啊咁啊，一次過倒晒落去啦。呢啲都係啦。咁啲百合都如是啦。同埋果皮都係啦。咁啊搞掂，倒埋落去。咁啊由佢煲，咁啊煲佢2個鐘啊，搞掂晒。OK， 好啦，大家好，而家啲湯啊煲咗2個鐘啦，咁啊 OK 嘅啦，哇，啲湯都好溶，正，咁啊而家就試一試佢味，咁大家可以加多鹽，咁啊搞掂噶啦 ，OK， 個湯搞掂晒，好正啊，個湯。正，竹枝煲好啦，而家要開飯啦喂，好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